今日咧就嚟到中山坦洲業主嘅屋企嚟參觀，因為咧呢一套房嘅話咧，業主係交晒俾我哋，係幫佢係裝修係改造嘅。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係睇下依家嘅進度嘅情況係點先。咁我哋先從露台呢度開始啦，好冇？好嘅。咁我咧業主佢嘅要求嘅話咧，咁咧就係封窗啦，咁咧呢個陽台佢就剝咗嘅嚇，咁都可以睇得到啦，封咗窗嘅。咁嘅話咧就視野嘅話咧同景觀嘅話咧就比較靚咯。咁喺呢度嘅話咧就做咗一個洗衣機同個烘乾機嘅，然後呢啲嘅話咧就係櫃嚟嘅做呢種顏色咯。佢呢啲係講咧自動嘅撳嘅，咁就 OK 嘅，咁打開。咁上邊嘅話咧就放一啲雜物咯，就係咁嘅。好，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啲櫃咯。櫃嘅話咧佢都係做灰白色為主嘅。咁呢啲櫃嘅話咧都係一樣。咁可以放啲平時嘅話咧家用啲雜物咁咯，就係咁嘅情況。OK， 咁嘅話咧就睇下客廳呢個位置咯。客廳嘅話咧，依家流行裝嘅話咧就係呢啲雙眼皮燈咯。咁樣子嘅話咧睇起身嘅話咧就比較美觀啲。依家嘅話咧就係流行呢種燈嘅。呢邊背景牆嘅話咧，佢呢個係貼咗一個磚嘅咁依家嘅話咧，相於係仲有啲尾縫仲有其他細節嘅話咧，係仲未整好嘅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先睇下整好嘅位置先，因為以前嘅話咧係毛坯嘛，所以而家重新係裝修嘅。咁廚房咧，佢呢個門嘅話咧係屬於三合門嚟嘅。咁嘅話咧拉入去嘅話咧就係相當於比較隱蔽咯。呢個空間嘅話係夠細闊嘅。廚房嘅話咧就咁咯，一眼睇晒OK， 我哋去睇下房間啦。房間嘅話咧係3個房，大概面積嘅話咧就係100方左右嘅。呢個房嘅話咧，因為係香港業主嚟噶嘛，佢翻嚟呢邊嘅話咧係養老為主嘅，都有小朋友有個 BB 女啦，都有個小男孩咁樣子嘅，係2個房。呢個係公主房，呢邊咧就公共衛生間。呢邊嘅話咧就係都係小朋友個房嘅，做咗小部分咯，做櫃係整好咗嘅，但係床嘅話咧仲未整好到時候嘅話咧現前裝好晒啦，然後咧家私家電全部嘅話咧擺入嚟啦。我下次嘅話咧再過嚟影一次。咁依家嘅話咧相當於係半成品啦呢度嘅話咧櫃係整好咗啦，呢啲床頭櫃都 OK 嘅，都整好咗。呢個裝修風格嘅話咧，相當於係灰白色為主，地磚嘅話咧都係灰白色咯，櫃嘅話咧就係白色，呢就係簡單簡約風格嚟嘅。好嘅，咁下一次嘅話咧，成品咧現前做好晒啦，咁咧我就下次再過嚟影啦。